哋個識我啦，佢哋個識我。咁咧我咧就其實退休之後咧，我本身係好多病嘅，你哋知㗎啦。咁退休之後咧，我就好努力去做運動。咁但係咧，我就去咗跳讚美操。咁但係咧，今次咧真係好感恩可以參加呢個幸福棒，因為咧佢啲動作咧，因為睇住你支棒就知道你做得好唔好。因為咧，如果真係跳讚美操咧，其實好似老師講啦，即係阿葉牧師講啦，蔡牧師講，其實咁樣已經係做到，但係佢唔係喎，佢一定要你咁，一定要你咁，咁隻手咧就正確咗好多，同埋真係遞高咗好多。咁我喺第一堂咪好斥重資啦，買咗呢支嘢翻去啦，100蚊，哇犀利啦！我屋企咧有2個高大威猛嘅保鏢，我大仔咧其實有少少脊髓側彎嘅，即係有4度半至5度啦。咁佢咧咁啊，我話哇你呢個好舒服啊咁樣，咁咧佢哇個樣咧，你淨覺得佢舒服到冧晒㗎，淨係咁樣啫。係啊。佢咧按摩住佢嗰個脊髓側彎嗰個某一個位，哇！就係咁啫，定晒㗎。哇！咁啊細仔咧就叻啦，細仔啊仲要大份，直情喐都喐唔到，咁好似個鐵架人咁。咁咧淨除又唔識除落嚟，因為太大份啦，後邊太厚啦背肌。咁但係咧，俾佢我話唔得，一定要咁樣翹住隻手，翹2分鐘先。哇！佢翹完之後咧，成個人鬆晒，即係佢因為做老師啊，成日咁樣啊。咁哇，成個人好似又高咗5 cm 咁。係啊，真係好感恩啊！所以咧，即係我就斥資買呢支棒咧，一支棒3個人用，1隻手